咁炸嘢留翻少少空間，佢又唔好浸晒油咧。咁佢走緊啲水分咧，佢又會即係炸得脆啲。炸到咁上下咧，譬如你有緊緊熟咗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攞翻出嚟，再翻炸佢，咁佢咧就會脆啲。我專業研製嘅紅酒系列牛三寶，牛肉味爆燈，件件都係真材實料，份量十足，仲唔柯打試下？天氣濕濕熱熱，你敢煮，我敢教，同大家整翻味咧清香開胃菜式西檸煎軟雞。Marco Polo 炒鑊，煎炒煮炸，靠晒佢啦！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喺你係主廚精彩嘅烹飪技巧，就要 like 你係主廚 Facebook 專頁，撳鐘仔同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啊！好啦，咁我哋嘅雞扒咧翻嚟咧就將佢咧就係溶咗雪啦，咁索乾水啦，解凍啦，係咪？咁你見到有啲地方係厚嘅，咁我哋就要將厚嘅地方呢啲位咧，就將佢咧係解開下佢啦。如果唔係咧，佢就醃嗰陣時咧唔入味嘅，同埋炸嗰陣時咧都唔夠香脆同埋鬆嘅，所以咧我哋就要厚嘅地方咧就要解一解佢嘅。OK， 好啦，咁就得啦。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就醃呢個雞扒咯。咁啊，首先咧就係要呢一個咧砂糖咧係1個茶匙啦，鹽咧就係半個茶匙度。咁其實我哋唔使醃到嗰個雞咁重嘅。咁跟住咧就係嗰個生抽咧係2個茶匙啦。一路飲鮮蟹肉龍蝦湯，一路睇我煮餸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嘅係紹酒，就係呢個1茶匙啦，俾少酒落去啦嚇。咁同埋咧就係胡椒粉，咁啊通常呢幾樣嘢啦。好，捽勻佢，咁大概咧係醃佢20分鐘到啦，咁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喺西檸汁裏邊咧個檸檬咧，首先我哋就咧將半個檸檬咧就去揸汁。咁啊呢個西檸汁裏邊咧就我哋有檸檬啦，亦都係有啲醋嘅。好嗱，咁我哋就可以揸半個汁啦。Marco Polo 炆回煲，好洗好用，靠晒佢。跟住我另外半個檸檬，我哋就將佢咧係切嗰個粒粒啦。咁切粒粒咧就係我哋可以咧將嗰個檸檬咧就係即係食嗰陣時咧係有嗰個見到檸檬嘅感覺啦。咁嗰個真實好多啦。咁同埋咧就有檸檬嗰個檸檬油嘅香味。如果揸晒做檸檬汁咧，咁就有個香，有個檸檬嘅酸味，但係冇嗰種嘅檸檬嘅肉啊，同埋嗰種嘅檸檬油嘅感覺咯。撈呢個西檸汁咯喎，嗱咁我哋就將咧頭先嗰個半個檸檬切粒啦，跟住有半個檸檬嘅汁啦，跟住咧我哋有嗰個吉士粉2個茶匙啦，糖咧係2個茶匙啦。咁跟住白醋啦，係啦，咁我將佢攪勻佢之後啦，我哋就可以俾埋呢嗰個大概200毫升嘅水落去啦。咁到時煮，最後咧就調一調嗰個嘅酸度同埋甜度，咁就 OK 啦。食住紅酒燴牛脷，繼續睇你係主廚啦。而家同佢上呢個雞蛋液先啊嘛，咁好重要啊！呢個雞蛋咧就係令到佢鬆啦。同埋咧，佢有嗰個色啊，同埋佢可以上到嗰個粉。如果你唔落個雞蛋咧，佢黐唔到嗰個生粉啦，同埋咧佢炸出嚟冇咁靚啦，同埋冇咁均勻嘅。咁所以你要捽勻佢啦。盡量等佢咧食晒上去，咁就靠得住啦。OK， 咁啊差唔多啦。好啦，咁我哋跟手咧好重要嘅就係要同呢個雞扒咧。上嗰個生粉啦，咁呢個上得多嘅，一定要上到佢咧係勻勻啦，由佢吸，即係吸到夠為止。咁佢炸出嚟咧，咁嗰個西檸雞嘅表面咧，先有一個粉嘅脆層喺度。OK， 咁啊多餘少少嘅就揈咗佢。OK， 咁就得啦。食住紅酒燴牛尾，繼續睇精彩節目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預備去炸嗰個雞扒啦，係咪？咁
咁啊見到佢咧嗱開始有啲泡咧，嗱咁啊差唔多得啦，都大件嘅，所以咧就如果鑊唔夠大咪分兩次咯。嗱佢未夠實咧，你又唔好反轉佢話嚇，等佢炸實咗嗰邊先。記住唔使太猛火嘅。咁你睇下佢幾時熟咧，睇下佢啲泡啦。而家見到佢咁多泡咧，即係有排都未得。咁但係咧落咗雞蛋同埋生粉去炸咧，佢好襟炸嘅。好啦，我哋見到佢咧都係有少少硬咗，定喺形啦。咁我哋可以咧將佢反轉啦。又反轉炸呢邊啦，咁炸嘢留翻少少空間，佢又唔好浸晒油咧，咁佢走咁啲水分咧，佢又會即係炸得脆啲。炸到咁上下咧，譬如你有緊熟咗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攞翻出嚟再翻炸佢，咁佢咧就會脆啲。如果一次過炸晒咧，就好容易嗰個皮咧會翻軟，即係淋身翻。好啦，咁我哋而家煮嗰個西檸汁咯喎，食多啲檸檬咧，對個人咧都會醒啲啦、健康啲啦、開胃啲啦、靚啲啦嚇。咁所以咧夏天咧食呢一個西檸雞咧就非常之靠得住啦。嗱，一路都攪住佢咧，等佢嗰啲油咧同佢係可以均勻啦，同埋唔好俾嗰個吉士粉咧係即係擎起一嚿嚿啦。好啦，而家咧就可以輕輕試一試味啦。我覺得我中意甜啲，咁攪勻到佢咧係即係夠結身啦。好嗱，咁我哋煮到差唔多熄咗火佢啦，等佢一陣間咧就會係再黏翻啲，咁我哋就去斬雞啦。OK，搞掂。